Hello，又嚟到 Moonology with 90度 GQ。今期我哋係講緊新月4月28日2025年金牛座。我哋每一次新月我哋都會寫我哋嘅 wish list 啦，唔知大家寫成點呢？倒不如寫嗰陣時之際，加埋我哋今期講呢個星盤啊，同埋再夾我哋嘅第二 part 嘅占卜嗰度，加多幾下啲力量落去。喂，幸運在你手，咪就係咁樣咯。幸運在你手嘅呢一刻，我哋呢度純粹係分享，冇針對事，冇針對任何人。啱 feel 攞去用，唔啱 feel 嘅話，當古仔咁聽啦。好，今次呢，我哋嘅新月就喺金牛座，咁啊，祝大家金牛座嘅朋友們生日愉快，亦都希望你哋心想事成，同埋想要乜就要乜啦。喂，唔好覺得靚啊！呢啲你聽得明啊嘛，係嘛？越簡單直接，你咪 get 得到咯。新月金牛座，我哋嗰個守護星球呢，就係金星。嗱，好多時候都會講金星，金星係話哇，我哋最愛嘅位置啊，我哋嘅 love 宮啊，或者傾翻嘢。但其實你要明白呢，金星仲有嘢係叫 abundance 嘅，佢哋係一個好 romantic 啊，好浪漫泰克啊。亦都係助咗我哋財運嘅一個星球嚟嘅，記住係一個所謂叫咁多星球當中，相對係頭幾位係容易嘅一個星球啦。Ruling planet 係金星嘅話，所以金牛座嘅人呢都係中意啲好靚嘅嘢嘅。金星係中意靚嘅嘢嘅，同埋佢哋係好 loving 嘅，即係好顧人哋感受，好 loving 啊，好 caring，同埋好柔軟、好 gentle 嘅一個星球。咁所以金牛座人大部分呢都係會有咁嘅性質嘅。咁第二樣嘢，金牛座佢哋係對錢銀係有一定嘅敏感程度嘅。大家知咩事啦？唔好講得咁白啦。第二呢，金牛座都好中意整一啲 planning 嘅嘢嘅。咁始終金牛座係一個土象星座嘅話，點都腳踏實地啲嘅。所以咧，有啲人話，如果你個金牛座啱啱喺一個戀愛嘅宮嗰度呢，佢哋話啊，你一個好 loyal 啦，亦都一個即係所謂叫好忠誠嘅情人啦，同埋你哋都係好中意啲好 sensual 咧，即係有啲你係會好中意感官性多啲咯，即係你會中意摸一啲好滑嘅皮膚啊，或者係摸一啲嘢啊，或者你可以感官上，即係譬如你言語上啦，感官都可以言語嘅，仲都講過都好有感官性啦。OK， 咁金牛座佢個 quality 都係一個 fixed sign 啊。咁 fixed sign 就係話都係啦，金牛座出名係咩？固執嘅，同埋佢哋係好堅持性極強嘅。如果你諗下，你叫金牛座去改變佢一個冇話講性格咁深造嘅嗰個習慣性嘅嘢呢，我諗你有可能講到天荒地老呢，佢都係堅持住佢覺得認為嘅方式嚟嘅。咁你話想改變金牛座嘅話，即係咁，你嘗試喺一隻牛喺度食緊草嗰陣時，拉佢走叫人冇得食噶啦。你嘗試拉得到嘅話，咁你已經好勁噶啦已經。咁金牛座都有陣時會少少懶啦。我哋要切記住呢幾個 point 啦。咁好啦，我哋今期嘅星盤最後講啲乜嘢呢？咁我哋嘅太陽呢，今次呢就係亦都係喺金牛座嗰度嘅。咁金牛咁太陽代表咩意思啊？咁太陽就係代表我哋自己本身嘅人啦，即係我哋個 life purpose 啊，我哋自己真係邊個咩？咁如果你話你係金牛座嘅太陽呢，就證明你係一個較為慢啲嘅人啦。同埋係一個幾內斂啲嘅，你感覺到即係你唔會係講好多嘢嗰啲嚟嘅。咁同埋如果你係平時人哋見到你，如果你啲人冇踩到你地雷呢，你 OK 嘅。但係如果你呢，喺即係好似一隻牛面前呢，擺一啲紅色嘅布呢，喺咁入，佢就會插死你啦。咁呢啲就係金牛座嘅特徵啦。即係你唔督佢呢，冇嘢嘅，但係你一督到佢呢，咁啊只有講等日啦。咁再嚟呢，金牛座亦都係有佢自己揮霍嘅地方嘅。咁啊揮霍就係佢認為靚嘅嘢咯，因為金牛座係中意靚嘅嘢，較為啲
所謂叫浮誇啲啊，或者係啲係浮誇啲，用呢個字有冇浮誇啲嘅靚嘅嘢咧？始終 ruling planet 都係 Venus 啦已經，所以佢哋金牛座嘅人嘅話，有可能佢哋係好有別樹一格，可以對 art 啊、對藝術啊、對 music 呢啲嘢啊，總之藝術方面係有一定嘅角度咯。我係話俾你聽。總之同埋佢哋係金牛座係對自己嘅舒服度呢樣嘢呢，係有一定嘅要求咯，即係佢會中意係舒服行先咯。咁輪到月亮係金牛座嘅話呢，我哋亦都係講話好有，即係月亮都所謂叫我哋嘅情緒啊，我哋嘅潛意識啊，我哋好多唔同嘅內心深處啲嘢多啲，即係好似即係 motherhood 嘅啲多啲啦。咁我哋係會愛多啲啦，romance 多啲啦，我哋會 caring 多啲，即係好似個阿媽個形式多啲嘅。佢哋係中意啲 sensual 嘅身體接觸多啲嘅，即係都係嗰句咯，掂咯，一句到尾就係掂咯，中意掂啲有體温嘅嘢，不如咁講，我覺得會好啲。同埋佢哋係對錢係有一手嘅。嗱，佢哋孤唔孤寒呢？我唔覺得係用孤唔孤寒呢個字，但佢只係對錢係敏感，用呢個字可以貼切啲啊。咁輪到水星係白羊座嘅話呢，咁我哋水星都會喺我哋溝通，再教我哋思緒啦。咁已經白羊座講咩？快啊，好快會有你嘅，跟住然之後有可能係你講得太快，有可能得罪人啦。咁所以即係小心啲啦。咁同埋要明白到白羊最特徵嘅咩就係好熱情奔放，都係衝出去嘅，即係好似簡直啲火咁咁放唔出去，所以小心為妙呢幾排。即係諗到啲嘢，最好我覺得有可能會得罪人，最好就將個嘢收把口先，大家嚇。金星係雙魚座，金星都講過係我哋嘅 love 宮啊，我哋嘅 abundance 宮啊，咩錢宮咁樣。咁如果係喺雙魚座嘅底下呢，我哋係會好夢幻啲啦，亦都係好友善嘅。咁但係星座就唔係太落實啲嘢，你感覺到嗎？其實雙魚座係有一種好夢幻啊，好一種 dreamy， 即係我唔想話常性發夢嘅，但係就係唔落實嘅點。好遠啊！佢即係耳仔遠呢個人呢，所以我哋要小心啲。咁跟住同埋我哋亦都會中意幻想啦，同埋中意啲靚嘅嘢咯。咁如果你呢幾排嘅話，中意去學化妝啊，或者去點講啊，去呢幾排嗰啲突然間你好想去學啲好藝術性嘅嘢啊，或者好多幻想力嘅話 ，OK 噶。如果你想創造自己嘅未來 ，Why not？火星係獅子座啦，好高力量，因為火星就係千祈唔好恨火星嘅，因為火星就係你嘅動力泉源，去得到你要得到嘅嘢。獅子座係一個火象星座，重要你就會好高 energy 同埋好高生命力嘅。記住，火象星座人就係好勁生命力嘅。咁你哋係會好中意會有可能會做 lead 隊嗰啲人咧，即係可能你 call 期話啊，今期食飯啊，今期做乜嘢？你幾排會中意做呢啲嘢咯？木星係呢個雙子座，咁你會好托得啦，因為木星係放大你全部嘅同埋叫好符碌嘅嘢啦。雙子座係風象啊，風象星座人就最中意係溝通嘅，咁你放大即更加托得啦，或者口水多過茶啦，好大嘅 flirties 啦。你有好多創造力噶，即係頭先講過，如果你咪好多 arts 啲嘅嘢嘅，頭先咪講過話金星你係喺呢個雙魚座，如果你話想去創造好多嘢嘅話，咁加埋呢個木星雙子座落去嘅話，你想要達成嘅夢想好近噶啦已經。去到土星雙魚座，木星開始啲星座都唔會變得太快嘅，起碼你1-2個月內都睇唔到太大變化。咁所以你聽到話土星喺雙魚座段時間係嘅。呢幾排有可能好壓力點啦，唔知點嘅經常性好唔開心啊，或者好多時都好多壓力咁樣呢，放鬆啲情緒。如果大家有對住喺個月亮底下生存緊嘅人咧，大家都有呢啲嘅咩？大家都可以揾到佢嘅開心嘅位置嘅話，你都得。你譬如聽音樂咯，咁如果音樂唔啱 feel 嘅，咪出去做運動咯。咁最仲唔中意嘅咪煲劇咯。總之你揾到你開心快樂而唔會傷到任何呢個社會秩序同埋呢個生理環境咯。Why not？
去到天王星係金牛座。嗱，咁天王星係我哋叫做 breakthrough 嘅位置啦，咁亦都係我哋即係叫重生啦，我叫做咁樣。你係會出奇地所謂叫好浪漫，亦都嚇死你自己嘅呢種咁嘅特別的浪漫嘅，咁即係好大會變化咯喺你嘅愛嗰方面啦，我會咁講。頭先講過金牛座係固執噶嘛，咁其實固執呢樣嘢亦都等同於自私，切忌唔好將自己放到太大啦。嚟到你海王星係白羊座，咁海王星白羊座會導致到你會揾探索好多，因為海王星係我哋所謂叫夢幻嘅地方，亦都揾我哋嘅素味靈魂伴侶嘅嘢，無際嘅區域啦，我叫做咁樣。咁所以你會嘗試去揾好多啲 Sherlock Holmes 精神啦，你好想揾好多 secret 嘅嘢出嚟啊，或者去揾好多你經常性想探索嘅位置咯。咁如果你呢幾排想揾人生哲理啊，或者突然之間你想揾點解呢個 friend 咁嘅咩，係有啲咩精神出現嘅 ，OK？ 咁或者你有可能揾下呢個世界奧秘咁樣，都係有啲精神嘅。咁所以如果呢幾排想睇到啲書嘅話，呢排啲人唔知啊，去 old school 啲咪去 renew 下個 library 嗰個 membership card 啦嚇。咁去到佢最後尾，冥王星係水瓶座啦。之前都講過啦，冥王星係一個星座起碼係25年以上嘅。咁冥王星係我哋所謂叫產生，即係唔係死而復生嘅，反而係去到谷底再彈翻上變成嘅2.0嘅你或者任何嘢啦。咁我哋今次水瓶座就係我哋嘅 technology 啦，我哋科技會有好多嘅變化啦，人道上都好大變化，同埋喺 networking 上都有好大變化。其實我諗任何人啦喺呢個三維空間底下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借住呢一種咁嘅力量去將自己拉到更加高。科技呢啲嘢，即係講真嗰句，佢越嚟越發對我哋嘅生活係有一定嘅好處，人道上更加好啦。咁樣再夾我哋 networking 上都更加好啊。Why not？ 除咗講完星盤之外啦，咁我哋睇 under 住呢個新月底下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助長喺我哋嘅，即係可能你會做冥想當中啦，或者你係想再 connected 更加多啲呢個新月嘅，咁有3樣嘢嘅。一呢，我哋今次嗰個女神啊，依家記住月亮，即係月亮學嘅 Moonology 咧，係講陰性力量多啲嘅，所以我哋講女神嘅。咁女神咧叫 Hathor， 咁係一個古埃及嘅女神叫哈索爾嘅。咁你哋可以上網去 check check 佢係做咗啲乜嘢啦。然之後咧，我哋個 Archangel 咧叫 Archangel Chamuel。今次咧個 Essential Oil 咧就係用依蘭嘅。我哋嗰個 Hathor 呢個啦，係一個古埃及嘅女神咧，係助長於愛啦、音樂啦、容貌上啦、美麗嘅嘢啦，同埋再教我哋生育上嘅。然之後我哋 Archangel Chamuel 係我哋嘅 Angel of Pure Love， 同埋我哋嘅即係純純的愛啦，同埋我哋嘅 relationship 嘅喺 Venus 底下啦。咁再夾依蘭嘅話，其實都會講係話即係催情咧，其實反而係咁啦，係話佢係一個好 soothing 嘅，即係會舒緩安撫你嘅 energy 咯。咁嗱，呢個就叫 part 1啦。輪到 part 2嘅話呢，我哋會有再繼續講係占卜，睇下今期喺呢個新月金牛座底下，我哋3副卡邊一副卡得到你嘅共鳴感，然之後睇下入邊有啲咩啟示俾我哋呢。Thank you。